同大家玩呢個 Granny。有槍啊！咁我哋播放。好啲 game 喎。就有同大家講埋啊，我已經呢換咗我自己 Roblox 個頭像，而家變咗個頭藍色啦。係啦，咁偷走電話，好多玩喎呢個，幾好玩喎。係咪可以撳㗎裏邊？哇！有 CCTV 嘅，可以朋友一齊玩嚟㗎。呢度係咪可以入去㗎？請問呢度冇得拎個手機㗎？咪先，免費手機。你要點讚呢個遊戲，咁我哋點讚咗先係咪？我哋要點讚，咁呢個係點讚 good。冇啊，我哋成日打 phone 啊。我打 S。公司冇嘢。
廁所係咁㗎。有電話操作模擬，應該叫玩 iPhone， 係應該叫玩，好似嘅應該。哇！呢個真係好真。如果對面 cut 咗上面嗰幾個 robot 同埋嗰個字頭，你會唔會覺得係真嘅呢？你會唔會覺得係真呢？哇！點解呢個咁似嘅？愛中國嘅。哇！哇！呢個真係計到數喎。全部關掉，可唔可以打橫？我可以打橫喎，但係打橫嘅話真係唔好喎。咁我唯有打直啦。哦。係咪有 Google 啊？唔得嘅。佢做唔到個效果喎。咁 Play Shop 呢？又唔俾我 search。Oops！咩嚟呢個？換。哇！黐線。唔係嘢嚟喎呢隻。離開。即係其實我覺得 Windows 好似仲好玩啲咯，我就係一直講緊呢個 Windows 11原始。呢個應該幾好玩嘅。係。今個星期唔知有得放片嘅啫，我就平時唔得嘅。哇！可唔可以快啲啊 ？Stickworm 唔係咁恐怖嘛啫。
機一個 close， 可唔可以？哦，設定正常開始。哇，好細喎！而家應該開緊機更新緊，我屋企嗰部唔係咁噶。我屋企嗰部係 Windows 10嚟嘅。我係要呢個唔係淨係更新，係咪得我喺度玩咋？得我喺度玩啫呢啲嘢。嗱，嘢都不知不知啲先。咁咪啦，我今日咧就係今日係12月12號。咁你快啲啊！我走㗎啦。有玩。哇，好似喎。咁今集就完啦。哎呀，咁今日就係12月12號啦。咁大家諗下啦，下個星期五可能就出嚟啦。就同大家 say 拜拜先，就下集再見，拜拜。